啱啱又大個電啦，個手都細沉啦。唔夠走危險嘅時候就睇你轉翻舊。有時我會有遇到危險嘅時候，就好快嘅爆。有時攞佢多少位咯，變咗佢學到一路上個位咯，你又學到咯，一刀一隻啫。如果你就係咁樣搞，老吳，你給一點力給他看，給一點力啊，他怎麼畫？啊，兩樣都適合啦。啊，就係叫佢唔可以用，不叫佢就係一種教佢又得，揾佢笨又得。叫佢出嚟又係。誒唔好講啊，因為錄緊㗎，你唔好揾你笨啊我。人出嚟而家我哋上網嗰時揾你笨唔得，呢句説話唔講得。即係兩種説話。嘅啫，唔得。而家我錄唔係揾笨啦，唔明白就揾笨啦。不過我哋學一啲嘢就係知道一啲嘢。講埋個破綻俾你聽。你就係做佢讓我出嚟。我出嚟做咩？你出嚟你咪拉我走，我冇出嚟你唔知做乜。風沉，手沉爭，然後佢沉爭嘅啫，變咗你成日都喺入邊咯，自然手落入邊。你驚佢撥啊嘛，喺手入邊，撥咪開嘅手咯。你唔好食嘢，你睇下阿黎，你唔好食到佢嘅力。而家冇乜食佢力嘅。啊，我知係即係話唔可以食入邊啦，放睇下放得到少少冇？試下放少少睇下。阿黎未有印嘅嘢。除非你做到佢聽唔到。啊。聽唔到。你試俾佢睇下，你試俾佢睇下揾嘢睇下。你練你的東西，他做了啊，你練你東西。你給一點點力給他看。給你的東西又唔係練啦，話要講不義。哎呦，我沒辦法。加到給你的東西。老吳，你給一點點力看，一點點的力給他看，看怎麼去畫掉。我而家你冇上課唔得嘅。哦。你一出嚟我就走咗。哦 ，OK。你喺嗰度畫到冇？我冇畫，我咁樣咯，走嚟啫。唔係啊，氣嗰俾一啲力你做得到冇？你仲俾唔到力我。哦，俾唔到。我知你頭花啲我走快過去。你啊。哦，你自己。OK，你給一點威脅的力給他看，給一點。走唔到啊！威脅的力給他。暫時威脅唔到我要伸手喎。你伸手。走唔到。唔走咧。你上一點步，上個步看。我好快啊！我用力啊！就來了。啊！你上步看。你唔可以。你上步一點點看。變咗你練到成日都唔掂咗。你上一點點步看。你符合有時都你都係化嘛？上步。化唔係辦法嘅，有時應化化唔應化唔學化。你咁樣用真嚟走得緊要，練到一種。啊。有中心位。應該係咁樣做。咁啊，你練到嘢，譬如都學到嘢。你用身走，特別佢要同第二個狗唔同噶。危險就用身走。你畫入邊帶一啲嘢出嚟，畫入邊帶一啲嘢出嚟，畫開帶一啲嘢出嚟，幾點點你看？俾唔到力喎，我唔俾。大咗喎。我俾咗佢。喺度食，俾。你鬆咗入邊啊，放少少得冇？放得到氣冇？